喂，大家好啊！嗱，我哋今日呢，嚟講下臭豆腐呢家嘢啦。嗱，臭豆腐呢，其實就並唔係我哋香港嘅發明嚟嘅。咁啊，我睇翻呢啲明報裏邊啦，咁佢都有提過嘅。佢話其實臭豆腐呢係起源於清朝，原本呢係喺個火鍋啊或者煎炸等嘅不同食法，即係唔係我哋香港式嘅。即係嗰啲小食式嘅做法咯，就要擠落啲火鍋度，又煎又炸咁咯。但係呢，我哋香港嘅小食嘅臭豆腐呢，基本上齋炸嘅啫，即係方形嘅一件小件，咁然後呢，就炸好咗之後呢，就哇香噴噴啦，咁呢，就外面係脆噏噏啦，咁就仲有佢個做法呢，可能有啲奇怪嘅，咁就味呢，就唔係惡臭嘅，係你一啲即係鹹鹹香香嘅味嘅。你知啊，香港人我亦都講緊，即係普遍好多人啦，唔係淨係香港人啦，就算全世界都係。佢哋啲鹹鹹香香嘅嘢零舍 happy 嘅。咁啊日本仔咁，佢哋有嗰啲堅魚啦、堅魚乾啦、堅魚乾咪又係鹹鹹香香。老實講，去到歐洲佬食嗰啲咁嘅 anchovy。咁嗰啲咪又係鹹鹹香香，即係總之鹹香呢都冇乜輸噶啦。咁而呢一種臭豆腐呢，就係嗰種味啦。係咪好厭惡呢？你會覺得好尷尬，陣味好似臭臭地嗰啲即係人呢嗰啲臭臭地嘅味咁。但係 anyway 啦，總之你食落去呢又脆噏噏啦。你仲可以擠好多嘢噶喎。嗰陣時有種叫香辣豆瓣醬呢，我記得喺旺角食過噶。哇，真係好食到呢！佢又有少少甜，又輕微嘅辣，咁啊香港人唔係好食得辣噶嘛，咁我隻咁嘅鹹鹹香香加呢啲甜甜地嘅扮辣醬嘅豆瓣醬呢，哇好食到不得了啊！所以我覺得其實臭豆腐嘅靈魂呢係在於個醬，咁當然炸嗰嚿嘢你梗係唔可以太差啦，同埋佢唔平㗎喎。我印象中即係當你周街嗰啲魚蛋講緊一兩蚊嘅時候，個臭豆腐係貴佢1蚊㗎喎。咁所以臭豆腐係貴嘢嚟個噃，咁但係而家嚟講呢，我知道都係有好多朋友都好想食嘅，但係佢哋嘅選擇多啦，咩台式啊，咩四川式嘅咁嘅臭豆腐都會有啦。但係奇鬼怪一件事，你落到街去揾臭豆腐食嘅時候呢，啲臭豆腐冇嗰種臭味喎。大家可以去研究下，然後喺下邊留個言話俾我聽啦。而家啲臭豆腐係咪香咗呢？